去中山石岐嗰度飲茶，除咗去信軒飲茶平靚正之外，近排咧喺孫文西路步行街咧都新開咗一間叫做孫奇珍茶樓，竟然個價錢啊仲平過信軒啊，而環境啊好靚㗎，就係呢間孫奇珍啦。另外孫文西路步行街咧有一間叫四喜咖啡咧，可以食 all day breakfast 㗎。如果唔計個咖啡啊，呢一份早餐係39蚊人仔啊！首先你打滴滴去到孫文西路步行街啦，咁無論兩邊嘅入口咧都係一樣，都一條路直行嘅啫，直至咧你望到有呢一個景，嗱呢個 zoom in 俾大家睇去打卡嘅啫，你離遠會望到呢條樓梯呢個景，咁佢隔離呢一個位置。見到佢走廊裝修得好靚，咁佢樓下嗰層咧就好似個展館咁嘅，2樓3樓先至有得飲茶。而家眼前見到呢一個位置咧就係3樓，咁3樓咧就冇坐戶外嘅，而2樓咧先至係有得坐戶外。我哋去到咧就大約係12.9咧就坐滿晒人嘅，咁戶外都冇位，咁就唯有要去到3樓啦。咁佢哋嘅服務都好好，因為我拎住個大篋啊嘛，咁佢都幫我拎個 lift 拎到上3樓咁樣咯。咁我等啲茶客走晒之後，先至再影俾大家睇下。而估唔到我哋呢度飲茶咧，台面食咗4樣嘢咧，埋單每人都好似係50蚊人民幣嘅啫。咁好似感覺上仲平過信軒啊！我見大部分嘅茶客咧都係本地中山人嚟嘅，咁佢食物質素咧，我覺得都中上嘅。咁佢最好嘅話咧，就係佢飲茶方面咧就明爐俾你去煮個茶。咁呢一樣咧就好似廣州人、中山人咧就最講究啦。喺香港咧就好少地方做得到，但係就價錢又鬼咁平，地方又寬闊。咁如果啲食煙嘅朋友咧，佢有個空間，好似一個平台咧，你可以行出邊嘅。咁最後我俾大家睇下我張單啦。原來加起嚟夾埋兩個係92咋，仲平過信軒，跟住仲要係好似廣州咁樣即時煲茶喎，做嗰種嘅玩法喎，真係好正。跟住同大家介紹孫文西路步行街新開嘅一間酒店，叫做金城飯店。我去嗰日先至係第一日開張嘅啫，咁我就入咗去食個早餐啦。因為咧，如果想喺中山食一個西式嘅靚早餐咧，真係好難揾嘅，或者要坐車坐得遠。咁呢一個咧就喺市中心，覺得好方便啦，又靚又好食。佢呢個 all day breakfast 比圖片仲靚喎，原來佢個 croissant 佢切開咗嘅啫，呢個就39蚊咯，跟住我加個熱摩卡20幾咯，咁要全部夾埋就61。最邊就係個環境好靚啊，睇啊！頭先冇人嘅，我包場正好正好舒服，多咗2個師奶有啲嘈。所以我匿埋角落頭食，好開心。我 friend 就喺房繼續瞓覺。我諗原本佢個花好靚㗎，最尾畫咗個3條嘢，畫咗3條就變咗唔靚啦。插翻一襯意食。呢間四喜咖啡咧，其實係屬於最新開嘅金城飯店，即係一間酒店入面嘅。咁我當日咧，佢先至係第一日開張，所以我哋之前想 book 咧，我 trip.com 入面係揾唔到嘅。咁呢間酒店就主打南洋華僑嘅風格，就將印尼、星馬泰、越南、菲律賓4大僑鄉文化融入空間嘅設計，咁打造一個可居可感嘅僑鄉文化體驗俾大眾㗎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而家係快啲去訂啦，因為而家咧就有折扣優惠㗎。最後咧就再介紹，如果去中山咧，就一定要去鄭婉園嗰度按腳，因為呢度嘅按腳咧先至有一個免費嘅火焰按腳嘅體驗，即係將火燒嗰啲嘅鹽，然後就幫你去磨砂嘅。咁最後仲有條片就俾個 like 啦，我係阿塔，拜拜。